好，開工，做翻1個鐘。咁啊，首先搶咗2單 foodie 都係家鄉雞㗎啦。咁啊，而家過天澤商場。今日天氣 OK 啊，熱得嚟又唔係好曬，不差唔多秋天啦。天澤就落隧道啦，梗係2樓，咁2單肯定重㗎啦，一大袋啦，而家佢1單都。好，轉翻落去先。而家呢個心口啊，黐咗喺心口啊，將個高鋪。咁啊，呢個舊高鋪嚟㗎，電唔係好襟，可能10零20分鐘就冇。咁啊，錄得幾多得幾多啦。好，咁啊側邊入好啦，唔可以入，仲唔想行。側邊入。今日呢單有一單就牛磡村啊，喺沙江圍前少少，一單就月榮咁啊，送咗月榮先啦，跟住再去牛磡啦。哇，好曬呢度。哎呀，入去裏邊先冇咁曬。唉。咁啊，一單家鄉雞，一單披薩克，攞家鄉雞先啦。天澤家鄉雞，應該都唔使等㗎咯喎，好耐之前。有坐啊！Foodie 啊，5484。你仲有張咩？咁啊，天澤家鄉雞啊，因為靚妹多，家鄉雞係專請靚妹，好得意。好，落埋去 PHD， 有就攞㗎啦，得返10分鐘都遲㗎啦，一定。喂，其實二手高鋪7平平地，咁啊，我哋錄下嘢都 OK 嘅。你話係啲電可能唔襟嘅啫。咁好過買啲大陸乜雜牌啊，淘寶網嗰啲幾嚿水。人哋高鋪7都有4K 60啊，咁你其他嗰啲，喂，大陸嗰啲幾百蚊，肯定冇高鋪咁好嘅。喂，做單做到自言自語，你話死唔死？外賣0179 Foodie 啊，8501啊。係啊，嗱，好一個披薩，咁啊，一個披薩可以送披薩先，咁你家鄉雞就20分鐘，披薩10分鐘，同埋披薩咧好易打斜，搞得耐咧麻鬼煩。哦，佢唔係披薩嚟喎，全部都盒仔嘅喎，咁啊好啲，咁啊醒目啦。呢個披薩外賣係最危險㗎啦，90%都掛喺車邊㗎啦，咁啊好易打斜咯。
喂，唔該。呢個大啊！嚇？大咁係啊，膠箱雞好多㗎。係啊，係啊。要搬啦，係啊。搬得大喎，搬到大。係啊。搬到。去牛磡村先。唉，我個 WiFi 好煩。去牛磡村先。唉，盤嘢歪晒啊！麻鬼煩定係。牛磡村睇到地圖啊，沙江圍前面，沙江圍成日去啦，牛磡村少啲啦。冇乜力啊，太多嘢。哇！哎呀！下次都係唔做啲 PhD 單，啲左訂簡直係。不過諗住兜下風去。嘥氣，係啊！呢啲咁嘅少少分心都唔掂啊！呢袋嘢，呢袋嘢棘住呢個大盤，哎呀，唉咁好啲啊，扭唔到軚啊！好，繼續去啊！頭先講起 GoPro啊，咁啊同埋大陸嗰啲咧，咩牌子啊有咩 SJ Cam 啊、山狗啊，嗰啲唔係話佢唔抵玩啊，係唔穩定嘅，即係有時整整下就停咗啊，有時又駁唔到個 app 啊。總之，哎呀，呢個袋真係大啲啦，唉，夾唔實添。唉，呢兩邊唔平衡啊！你唔平衡咪打斜咯，唔夠平衡啊！唉，我都唔敢開太快啊，等一蹬又斷啊，大佬。所以 PH 嗰啲單咧，其實應該俾翻車手做嘅，係大車尾箱打橫放啊嘛。你咪單車根本就冇得放，你睇下幾大個，要幾大個車尾箱先放得晒，你睇下。好，呢度兜翻上去，咁啊過埋呢條河，咁啊過翻沙江圍嗰邊先。蹬下蹬到咧，哇！太重啦，冇力啊！冇力啊！
冇力啊！唉。我啲導航唔可以向翻前邊喎，而家都歪晒呢盤嘢。唉，仲有750米，慢啲慢啲，哇！喂，講起單車，咁呢部單幅車冇得轉波，線剎咁啊改裝咗啦，如果唔係就基本上成個天水圍都係咁噶啦。咁啊，你啊中意踩咪踩咯，你唔中意踩咪唔踩咯，就係咁樣。咪自己執生咯，挫下個電機，下次都唔接啦，披薩蛋得個餃字，37蚊。佢話多又唔係多，少又唔係少。點行先喂？行呢度入啊！哎呀，真係呢度係沙江圍條路嚟嘅，個坳後面應該係前邊嘅。唉，喂，隻腳都要阻開先。喂，你其實掛喺條頸度，有時喐下喐下都唔係好實。不過睇下啦，有啲管嘅。哇！喂，如果唔係，不過有時村屋有度好嘅就唔使搭 lift 咯。哇！我都唔敢蹬啊！呢邊我其實未嚟過坳冚，老實講。咁啊，反而沙江圍成日去，呢啲路小心咯，前後都有車，唔落斜路呢度。哇！唉，應該到啦！哇，棚棚仔啊，係啦，啊！應該呢度啦，係啊係啊，未打電話。應該係呢度啦，停車場。係咯係咯。電話正在使用中，哎呀，請稍後再撥打吧。喂，外賣啊，係喺個鐵棚仔嗰度啊，停車場。可唔可以上嚟公廁嗰度啊？我會帶好多飯出嚟。公廁即係我係咪喺出翻嚟再上去啊？係啊。好啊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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。好，唔該你。好。哎呀，好去公廁。哇！好，繼續上。
邊度係公廁啊？公廁喺前邊。外賣啊？係啊，而家全部都單車㗎啦，接近。係啊，如果唔係都冇唔會嚟到。等陣先啊，我影一影張。嚇？咁我唔知喎，佢話成袋俾我喎。好啊，唔該晒。你唔啱，你可以打俾佢啊，佢再補翻送如果係。佢都唔聽電話。係咩？係打咗700次。不過而家係好多人叫啊，同埋好似近來都冇晒電單車喎，係嘛？你有冇叫過啊？你呢個係咪電單車？呢個係電動啫，我話電單車啊。電單車都有見過。有見過啊？上過1-2次都見。因為家鄉街我都係用呢個送而家。辛苦你。拜拜，拜拜。咁我落翻去送埋呢單。天悅村悅華樓咁啊，呢個近啦。咁啊，天華村直衝過去。哇！其實呢度都 OK 喎，喂，拗。呢啲路唔好咁快啊！有車衝上嚟㗎。哎呀！哇！而家咁10月20幾號都咁曬咁曬。有啲人中意住村屋，有啲人又覺得住翻出邊就方便啲，咁啊各中意啦。咁啊村屋我住過啦，私人樓我住過啦。咁啊個好啦。咁你住村屋就一定要有車啊，基本上。你冇車，你根本上去唔到啊！你睇而家喂，你踩入嚟啦，不如喂曬到咁閪樣。唔敢送得快啊！頭先個單所以慢咗咯，遲咗幾分鐘。喂，你踩咁快嗰間，一頓你又散啦，屌！哎呀，點搞啊？翻返落嚟先穩陣啲，行嗰啲路都危險啊！呢度喂，全部大貨車又窄，又有單啊！睇下咩嚟啊？天澤刺身碑咯 ，OK 啊，接埋佢咯，搶多單先。咁啊做埋天華村咧，咁啊過天澤啦，攞嘢啦。咁啊呢單都 OK 啊，又30幾蚊，咪3單加埋都110㗎啦。咁啊使乜做Peter嗰啲20零蚊嗰啲啊？咁啊快啲啦，過去啦，快啲啦嚇！天華啦，其實天華兜翻去天恩過馬路快啲。呢邊過你又要過嗰條馬路，咁啊睇下點行咯又。呢邊啊，頌富左手邊頌富，咁啊前面天恩街市，咁啊嗰度過馬路快啲。出嚟曬太陽啊！幾多人曬被你睇下。不過GoPro頭先摸一摸咧，好滾啊！我都唔知係咪擺心口啊，又熱咧，跟住又曬住咁。哇！其實有避震都幾好㗎，我諗過，因為太燉有時會燉散啲嘢，不過又費事搞喎。咁我哋呢啲兼職就唔會搞咁多嘢啦。咁啊
呢條走翻上去天恩啦。哇！幾多人晾被？公屋有度特別就係屋企冇地方晾被嘅，因為冇露台啊嘛。哎呀！哎呀！天恩街市啦。呢首歌好聽喎。呢個位有人出嘅有時，所以唔好咁快。咩樓啊？粵榮華咁啊，粵華樓隔離，唔使睇地圖啦。哇！衝過嚟，我又衝。所以有時做外賣咧，有度就係日曬雨淋咯。咁你梗係有啲人中意做室內有冷氣涼啦。咁我哋兼職有乜所謂啊？出嚟吹下風咯。但係長工其實係辛苦。你夏天尤其是7、8月嗰陣時，曬到你仆街。應該可能都冇乜電㗎啦，頭先30幾%啦。不過唔好理啦，影得幾多啊！有電就繼續影，冇電就由鳩佢。過埋呢度。對情聖啊！唉，粵泰啊，咁啊前邊啊，榮啊，粵華。又似啦，粵華咁即係粵榮前邊。都死了，煩惱太多，不仲追，愛多不動消，不需要愛情，只得到愛情給我。好。